好，歡迎大家加入同情緒對話講座。相信呢兩日大家心情都係沉重嘅，咁單單見到新聞畫面啦，都已經令我哋覺得係好震撼同埋難過。咁我相信大家今日嚟參加呢個講座，都希望認識多啲自己或者其他因為呢場大火受苦嘅人，佢哋當中嘅心理狀態啦。咁而希望我哋今日都有一個空間，可以一齊同情緒對話。咁我係今日嘅主持，利民會嘅社工同事 Lily 陳姑娘。咁我喺隔離呢三位咧，係今日會分享嘅嘉賓啦、講者啦。咁分別係利民會嘅臨床心理學家陸家耀博士 Kenny、江偉賢博士 Nelson，同埋我哋遊樂坊中心經理張思浩先生 Thomas。咁今日咧，我哋會一齊探討啦，我哋點樣去關顧翻自己啦，一啲咧可以實用嘅情緒急救方法。咁然後咧，我哋會探討下點樣去理解創傷，然後去分辨一下咧一啲正面對一啲咁重大災害事故嘅正常反應啦，同埋發現當中需要求助嘅警號。咁然後咧，我都會分享下啦，點樣去支援身邊嘅人，尤其是係一啲直接受影響嘅居民或者其他連帶心理都好受到呢件事情會感到波動嘅人士。咁第四咧，我知道當中都牽涉緊而家好多參與嘅救援者、助人者。咁呢場大火係我哋可能我哋未必都之前面對過嘅。咁我哋點樣去守護自己，或者去支援我哋嘅服務使用者？咁呢個都係我哋今日想探討嘅內容。咁我都開始之前咧，都有少少嘅注意事項想同大家分享嘅。咁首先，大家如果有問題或者感受咧，都歡迎喺 YouTube 上面去留言翻俾我哋聽。咁不過要留意咧，分享嘅內容，希望可以避免去提及一啲細節啦，例如係講翻一啲畫面啊。咁因為都唔想勾翻起咧聽眾嘅一啲創傷反應。咁而我哋今日咧，雖然有心理學家在場，咁當中咧，因為可能牽涉每個人嘅背景嘅狀況都唔同，咁都未必可以替代到專業嘅診斷，或者當中分享嘅技巧咧，都唔係可以取代到正式嘅心理治療嘅。咁如果留意到當中有需要支援嘅狀況咧，都係揾翻一啲正式嘅求助途徑。咁我哋陣間如果有機會咧，都可以分享多少少嘅。咁所以我哋係啦，我哋相信可能大家入嚟呢個空間節嘅時候咧，都係懷住一啲唔同嘅心情啦，可能係好沉重、好難過、係好傷心。咁可能面對住呢種嘅心情，咁我哋首先可以點樣去照顧翻自己，可以幫自己安頓翻咧？係咯，即係多謝 Lily 啦嚇，咁啊，我係 Nelson 啊。咁我覺得咧，即係 Lily 講得好好啊，即係因為我哋的而且確入面咧係有好多情緒，有好多嘅一啲諗法咧，可能喺呢段時間入面咧都會出現。呢件事係發生喺大埔，但係我相信呢件事亦都同時係發生喺香港，所以我相信係好多香港嘅人咧，包括我自己，我相信包括我哋在座每一位。心入面咧都有好多感受喺度咁我覺得好好係，我覺得好好係，如果我哋可以有一個真真正正嘅時間俾自己去關心下自己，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咁所以今日咧呢個節目咧，其實亦都係好希望喺呢一度同大家一齊係陪伴住大家啦。亦都咧有一啲比較上清晰嘅一啲心理學嘅指引或者一啲嘅知識，可以同大家去分享。因為有陣時候我哋心入面越多知識或者越多嘅呢啲對於事情嘅真相嘅體會咧我哋個心會相對定少少咁所以希望咧今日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嗯，嗯，好好啊！頭先 Nelson 咁講啦，咁好似大眾好似我哋一樣啦，咁對事件嘅嚴重性可能係慢慢慢慢累積上嚟嘅。譬如好似我哋朝早都要翻工啦，可能朝九晚六啦，其實下晝其實已經開始着火，但係到我哋到放工嘅時候，其實隨住個事件嘅發展，其實我哋先至知道更加多嘅事實真相啦，同埋嗰個嚴重性。
咁所以其實喺嗰段時間點樣去自我關顧，因為你一睇嗰個畫面，一有咁嘅影像，其實你個感受就開始慢慢咁浮出嚟啦。嗯咁而嗰個感受都唔係即刻會出嚟喎，係慢慢有啲醖釀，同翻自己嘅內心嘅一啲嘅感受啊，或者過往嘅經歷啊，或者你覺得佢同你身邊嘅人似唔似啊，或者你係咪真係住嗰度啊？甚至你唔係住嗰度，你可能住喺柴灣或者住到去東涌附近，咁同個火場離開好遠嘅時候，其實你個心反而係有機會同佢連埋一齊。咁所以其實點解我哋要去做一個清談節目咧？其實我哋都唔想搞到太過嚴肅，但係其實我哋都想去一個認真嘅角度啦。但係我哋會有少少比較正面啲嘅角度去睇啦，係咪啊？咁令到大家又俾多啲大家一啲嘅資訊，去令到大家清楚件事發生嘅嘢。 Yes，所以多謝 Kenny 啊，即係我覺得好好係因為件事發生咧好突然啦。件事一發生，我哋第一樣嘢一定咧係諗，哇，好慘啊佢哋，係嘛？我哋會好多嘅一啲情感會投放咗喺裏頭，我哋會睇到好多嘅資訊，咁一陣我哋會再講多啲。但係喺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咧，好多時我哋第一樣嘢關心嘅就係誒受災嘅人啦。我哋會即刻關心嘅係消防員啦，可能會即刻關心嘅係喂入面有幾多人喺度啊等等，我哋好多呢啲關心。咁但係同一個時間，原來咧喺我哋關心緊呢個世界嘅時候，可能有機會咧，我哋都會有啲心理創傷，係嘛？咁所以究竟心理創傷我哋可以點樣理解咧？即係喺臨床心理學角度，Kenny。頭先你問咗一個好好嘅題目，就係其實我哋成日講話災後之後，我哋咪有個叫做我哋叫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 啦。咁呢個係災後創傷嘅後群症啦。咁其實呢個名字係都好熟悉啊，但係大家知唔知道個歷史係嘛？我記得頭先同阿 Nelson 去傾嘅時候，我哋都輕講過嘅歷史係點。不如等 Nelson 同大家講少少嘅歷史好嘛？好啊，嗱，首先咧就係即係心理創傷呢樣嘢咧，幾時開始咧被心理學界去發現咧？其實就係喺當時第二次世界大戰啦，特別係世界大戰之後咧，咁好多軍人咧，哇，世界大戰完咗啦，終於可以翻屋係咪啊？咁其實應該係件幾美好嘅事情。咁但係發現咧，呢班軍人咧，佢打過仗之後咧，佢翻到屋企咧，佢嗰個平時嘅生活咧，唔好啊。點解唔好啊？原來佢哋會有好多嘅壓力情況會出現啊，例如就係可能老婆翻屋企閂埋道門嗰下，係一個好正常嘅聲音。佢即刻諗翻起喺個戰場上面，嘣！你估係咩聲啊？槍聲、炮彈聲，係嘛？即刻咧，哇！嗰啲成個人咧就好緊張。咁於是乎呢，一班嘅心理學家咧就會發覺，喂，原來咧佢哋經歷過一啲創傷性嘅事件之後咧，佢哋嗰啲創傷咧唔係隻手好翻，個傷口好翻就好翻，而係會留咗喺佢嘅腦海入面，直至到幾時啊？一有啲相類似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嗰個就會出嚟，嗰啲壓力就會出嚟。咁所以嗰陣時咧，就發現有好多人咧好緊張啊、不安啊、驚啊、失眠啊，夜晚瞓覺就算瞓得着都好啦，好多時會發噩夢咯，同人嘅相處啊、關係啊會出現問題啦，一有啲咩聲音嘅時候，即刻就會走啦，甚至乎咧有陣時就算冇嘢發生，無端端嗰啲創傷性嘅畫面，嘣走翻出嚟。咁呢啲咧就係叫做心理創傷。好似頭先阿 Nelson 講得好好，就係嗰個人睇完仗翻屋企啦，嗰啲影像咧就會喺佢瞓覺嗰陣時，去更加會容易去重複啊。咁當然一啲唔開心嘅畫面啦，係咪先？咁同時會影響佢嘅生活啊，令到佢可能好焦慮啊，又或者咧佢嘅警覺性無啦啦其實好高，因為打過仗嘅人咧，大家都知道，喂，敵軍嚟到係咪啊？咁你係要一個防備嘅心，仲要比正常嘅防備多好多倍。咁但係翻嚟正常嘅生活嘅時候咧，佢就脫離唔到嗰陣時個角色啊，咁所以佢可能對生活佢可能會焦慮啊，佢好抑鬱啊，即係好擔心啊，我哋所稱之為一過度嘅，即係過量嘅憂慮啦。咁而呢樣咁嘅情況，跟住就會漸漸多咗呢咁嘅個案啊，跟住就有呢個頭先講嘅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 呢個災後創傷後遺症嘅出現啦。係啊，所以咧，即係呢個咧就係心理創傷嘅即係由來啦，呢個字嘅由來啦咁。嗱，我哋翻嚟今日我諗今日咧，即係大家
經歷咗過去呢2天嗯嘅時間，我相信好多人咧，包括我自己在內其實都睇好多嗰啲片段心入面咧即係個心好噏即係心入面好多感受，即係好為佢哋有感受，而同時呢個感受都喺自己入邊。OK，咁所以我相信就係今日我哋更加想睇下呢一啲咁樣嘅壓力對我哋嚟講會有啲咩即係影響咧甚至乎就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呢啲壓力咧變成咗我哋人生我哋可以繼續向前走嘅力量。咁呢個係好重要。所以呢個正正就係嗰個創傷之後嘅成長。啱一開頭 Kenny 講到嘅，雖然創傷呢件事係令我哋好難過，但係當中點樣我哋睇到一啲正面嘅事情。當而家呢一刻未必咁容易接受，因為大家都仍然係好難過嘅情緒當中啦。不過如果聽到一啲正面嘅，即係當中有啲咩位可以正面，或者係一啲例子，我諗當中或者大家會多啲嘅盼望嘅。即係頭先所講啦，Lily 頭先講點解我哋去比較正面少少去面對件事咧？其實對資訊嚟講，我哋起碼知道究竟發生咩事啦。譬如好似我哋會見到呢個畫面，都唔能夠避免係咪啊？咁但係而我哋唔能夠避免之餘，咁我哋身邊嘅人同樣有機會會睇到嘅喎，係咪啊？咁譬如我哋有仔有女啦，咁可能比較細嘅小朋友睇到嘅時候係咪啊？咁佢哋會有咩反應啦？可能會覺得好驚啦，因為啲畫面都真係好真實啊，俾佢感覺。咁我哋嘅取態係點樣咧？我哋話心理學家係咪啊？咁我哋好似我哋會出，因為呢幾日咧，其實我哋都返少咗屋企啊嘛，大家都。咁但係你見到我哋燒機，如果係因為我哋能夠做到啲嘢，幫到社會做一啲嘢，咁所以我哋開心嘅係呢樣嘢。咁而我哋啲仔女當見唔到爸爸媽媽嘅時候啦，咁我哋會點樣做咧？咁我哋就會都會真係同佢講話，爸爸媽媽真係幫緊其他嘅人，係咪啊？咁而爸爸媽媽唔能夠陪到你，唔係因為爸爸唔想陪你，因為爸爸媽媽去知道呢個火災有人去受傷咗啦，有人送入醫院啦，我哋好想去出一分力幫到嘅人。好似頭先我同阿 Nelson 之前都講，咁樣都真係培養到小朋友一個同理心嘅喎，係咪啊？因為其實佢知道，其實爸爸媽媽其實都係要去幫人，咁而都個心會喺佢嘅嗰度，係咪啊？咁佢會覺得爸爸唔係離棄佢嘅，爸爸媽媽係真係想去幫人去做一啲嘅嘢。咁所以我諗 Kenny 講到呢度就係其實呢啲就係一啲好真實嘅一個即係情況，就係喂真係其實而家嘅即係我哋而家呢個世界入邊，OK，我哋好難避免會因此而有感受因為呢啲又好正常，因為我哋每日都會接觸到社交媒體啦。可能係 Facebook IG 可能係電視新聞我哋會接觸到好多呢啲咁嘅部分。而喺啱啱呢幾日入面咧，即係我諗我自己都經歷，就係唔知大家會唔會即係我係成日都會睇直播，因為即係好老實，我好關心緊，喂，佢燒咗一棟啦，佢會唔會燒第二棟咁喺度睇住佢佢燒到嗰度，會唔會再燒？會點？即係會點咁？咁一路就望住，甚至乎咧直播有陣時候都唔係即係唔係每一秒鐘都有嘢睇，我就即刻會睇下，喂，仲有冇其他人咧有啲訪問會唔會有即係更多嘅即係壞消息會出嚟咁一路睇嘅時候咧，個心就好酸，但好唔知點解即係喺自己入面係嘛？個心好傷嘅時候咧，又會再睇多啲，係嘛？我相信呢個都好多即係觀眾咧，即係可能都係因為咁，所以今日會喺呢度去睇我哋嘅節目。所以呢個位我哋都可以探討下，同埋都講到再引申落去啦。譬如子女都會揸住嗰部機喺度睇好多嘅即時實時嘅一個報導，係咪啊？咁但係咧，我哋點樣去令到啲細路仔有個正確嘅價值觀去睇呢樣嘢咧？咁其實倒不如佢自己都會攞部手機嚟睇㗎啦，係嘛？而佢都會係咁睇一啲佢唔應該睇嘅有機會。咁倒不如我哋係陪咗啲仔女去睇嗰件事點樣發生啦。而我哋知道有啲各大有啲電視台比較有公信力嘅電視台，佢都未必會將一啲好暴力或者好血淋淋嘅畫面
喺你面前 show 出嚟咁樣咯。咁好似我記得我琴日同阿女啦，其實我哋都抗疫抗咗好耐啦，係嘛？咁我翻到屋企咧，其實我都陪住我女女啊，攬住我女女去睇嘅。咁我女女就好奇問我哋啦，啊爸爸點解覺得大廈會出晒煙嘅？咁我就同佢講，其實而家着緊火啊，係啊，你驚唔驚啊？其實咁樣去令到佢知道發生咩事，即係小朋友都有知情權㗎。不過好過個知情權唔係佢由手機嗰度碌啲佢唔應該睇嘅嘢啊嘛。佢知道社會發生啲咩事，佢知道其實出煙係等於着火。咁而着火，你會可能再問落佢，你驚唔驚啊？起碼佢有機會同你講佢究竟佢感受係點啊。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係去咗我哋感受先啊。因為而我哋都好想極力唔想佢唔開心，但係其實好難嘅。我哋做個案都好多時候都係咁。咁而反而我哋去邀請佢講翻佢嘅感受啦，等佢個感受能夠得到宣泄出嚟啊！即係其實驚其實係每個人嘅基本嘅權利嚟㗎，係嘛？咁而你驚之餘，佢呻完出嚟，佢知呢個驚原來係爸爸媽媽都可以討論嘅，能夠接受到嘅。咁我又覺得其實呢種驚佢自己都接受到，係咪啊？我覺得好合理嘅一樣嘢。係咯，同時我講少少就係、亦都可以教育下佢，其實你驚火，咁其實爸爸媽媽都驚火㗎。咁但係你點樣先可以唔會俾火度辣親受傷害咧？你咪可以用教佢日常生活去，譬如以前啲人煮嘢食咪有明火嘅，跟住你就問阿女，喂，你會唔會掂我啲火？你睇完呢個電視嘅畫面，咁阿女梗係話正常都話唔會啦。咁但係你都可以問下佢，究竟你掂完啲火你會點？跟住等佢知唔知？可能佢知啊，辣親咯，好痛咯。咁係咯，咁你會唔會玩火啊？其實個女，我估佢都係話，其實我都會驚火，都知掂火痛，咁所以我唔會玩火。咁所以呢啲教育我哋可以喺呢個位度去俾到。咁所以你覺得點啊？所以我覺得好好啊！我覺得呢啲就係咧，我哋即係我覺得我哋都需要關心自己內在入面多啲。冇錯。個原因係因為呢啲好實在，嗯係嘛？我翻到屋企我就會面對呢啲嘢咁我哋點樣去面對咧？點樣去應付咧？點樣去對答咧？等等。咁啊，今日呢啲正正就係我哋想點解要有呢個節目嘅原因。所以觀眾們咧，當你哋一路聽嘅時候，可能咧我哋會講到某一啲部分，同你係好有關係嘅，息息相關嘅，密切嘅。咁可能咧會有好多問題我咁樣呢個情況我究竟係點處理啊？咁如果你哋都有啲問題咧，嗱真係㗎，歡迎咧喺呢一度咧去俾我哋知多啲。咁我哋咧又一齊同你去傾下，我哋試下咧去一齊答下呢啲問題。咁我覺得咧係即係更加重要。咁而同一個時間就係當我哋要面對我哋，譬如可能係仔女，可能係我哋嘅另一半，可能係工作，我哋要面對呢度好多嘢嘅時候第一樣嘢就係喂，不如我哋都要面對下我哋自己先。自己先啦，入面有冇感受？有感受。入面係咪創傷？係創傷。有冇聽過嗱？頭先 Kenny 有提到，即係創傷後壓力症候群 PTSD。PTSD 啦，我相信大家都聽過。點解？因為近年咧好多嘅電影電視劇都有提到呢樣嘢。咁當一有呢啲嘅即係心理創傷入面嘅時候，喂，究竟我係咪有 PTSD 咧？咁好多人咧都會有呢啲嘅一啲諗法、一啲嘅擔心喺度。嗱，咁不如咧喺開始嘅時候咧，我又讓到大家都了解多少少喺心理學入面咧，我哋點睇創傷，好嘛？咁我哋咧可以去到我哋嘅 PowerPoint 嗰度，俾大家即係睇睇啊，參考下。咁原來咧就喺我哋即係有幾個名嘅咁啊，包括係譬如 PTSD 啦。acute stress disorder 啦，adjustment disorder 啦或者叫 retraumatize 啦咁，嗱有好多呢啲咁嘅名啦，咁我逐步同大家講下。咁首先咧就係講呢一個叫做創講個支埋。係OK。testing。有冇聲咧？係 testing。有冇聲？佢話on air 未有聲喎應該。嗰個因為有機會延遲咗少少個，我哋可以繼續去。好，咁我哋繼續先啊。
好啦，咁咧就先講一講咧，就究竟PTSD 係啲咩嚟嘅咧？咁啊，主要咧頭先都有提過啦，PTSD 咧本身咧嗰、個、功用咧就係、去診斷一啲譬如軍人啊打完仗之後佢有遇到一啲嘅心理壓力咧，佢嘅一個診斷嚟嘅咁。咁但係咧，我哋發現咧就係、有大部分嘅人咧，其實佢哋會喺即係大概啦嚇1個月到啦嘅時間咧，佢嗰個壓力指數係會向下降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即係心理學入面咧，就有一個叫做 acute stress disorder 咁咧就係、中文咧叫做急性壓力症。咁急性壓力症咧就係3日至到1個月內咁咧就如果嗰個人咧嗱係親身咁去接觸過呢個嘅創傷咁呢個親身嘅意思咧就唔包括咧係電子產品啊，或者我睇 video 啊嗰啲就唔包嘅。咁如果咧我哋有親身地去接觸過呢啲壓力，而嗰個壓力大到咧係我覺得我影響到生活我成日都諗翻起嘅好多嘅呢啲嘅創傷嘅症狀喺度咧，咁咧我哋就叫做一個急性壓力症，急性壓力症。但係如果超過咗1個月之後咧，咁我哋咧佢仲係未好，咁我哋叫做創傷壓力症候群。咁有啲人就話：咦，咁點解要分開兩個名啊？咁其實咧點解要分開兩個名？呢一個咧呢度兩個名其實就答咗大家。1個月就係嗰條界線，即係話咧，如果大家譬如我當日大埔火即係大火嘅時候，我咁啱我喺嗰度，又或者咧我就係咁啱我就係喺嗰度住，然之後我咧就走咗出嚟即係叫做好彩係嘛？咁但係我好彩都好啦，可能我心靈就會好受傷好多嘅創傷，好多嘢腦海咪好多嘢諗，好正常。但係咧，如果我哋想像到就係、你有頭1個月嘅時間俾你真係定一定個人，定翻到，而嗰啲壓力嘅指數你自己感覺到係慢慢向下嘅。咁咧就即係你可以俾自己一個安心就係咧，因為你係調適緊，亦都調適得好好所以咧1個月嘅時間咧，你就會慢慢向下降。換言之啦，如果你喺個過程入面，你發覺自己嘅心理壓力咧，或者嗰啲重複性走出嚟嘅嗰啲閃回嘅呢個情況冇減少到喎我發惡夢依然係咁多喎，咁而接近1個月嘅時間都冇明顯嘅進展咧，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信號去話俾大家聽，就係、要諗下，可能咧要揾一啲專業嘅求助啦。咁可能係社工，可能係精神科醫生，可能係臨床心理學家、輔導等等。咁呢度我哋可以一陣再講多少少。OK，咁至於通常咧，我哋喺一個遇到心理壓力嘅時候咧，我哋會有啲咩事情會即係發生㗎？出現嘅症狀係點㗎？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 PowerPoint 入面有啲9點。咁我咧都想有個時間逐樣同大家講一講嘅。好啦，第一個咧就係不能自控咁樣回憶創傷嘅事件。好多人都因為睇完呢啲新聞嘅時候咧，成日都會諗起食飯會諗起，搭車會諗起，搭 lift 又會諗起，翻到屋企望下個窗又會諗起。OK，行過街見到有棟大廈出面外牆維修又會諗起。即係話咧，生活入面好多時都會因應住呢啲嘅即係生活入面見到嘅片段而諗翻起一啲創傷性嘅片段事件咁。咁呢個就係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好直接，就係成日都會發噩夢發嗰啲噩夢咧可能係同嗰啲畫面有直接關係，你直接就係夢到個畫面，又或者可能嗰個噩夢咧唔係嗰個畫面，但係一啲有少少類似嘅情況都會嘅喎即係譬如呢件事情而家喺香港發生緊呢件事情，最主要就係大火啦，係咪？咁可能咧嗰個人發夢嘅時候係俾個燙斗辣親，OK？又或者佢發夢嘅時候咧係好似俾嘢追趕緊，佢要向前走，要逃避緊一啲嘢咁。呢啲咧都會出現嘅。咁如果你發現自己發呢啲噩夢嘅嗰個頻率好高咧，咁呢個咧都係需要去留心嘅地方。好啦，第3點啦，就係咧去經歷一啲閃回英文我哋叫 flashback。咁閃回係咩意思咧？就係當我生活入面無端端突然之間咧有一個片段走翻出嚟，嗰個片段可以係我親身見到嘅，亦都可以係我上網見到嘅
有陣時候突然之間又諗翻起嗰一幕，嗰一幕走出嚟，嗱好得意㗎。嗱呢個閃回咧，多數嘅情況咧係佢有一個好特別嘅狀況，就係佢令到你會好驚，而嗰個好驚嘅片段咧，成日都會出現，都係類似嗰兩三個片段，可能有兩個、三個，或者可能有人係一個，有啲係四五個都唔緊要，但嚟嚟去去都係嗰啲。而每次出現嗰個片段嘅時候咧，嗰個片段嘅之前同之後咧，你都唔係好睇到，即係唔係特別好明顯，係嗰個片段好短嘅時間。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flashback 嘅特點。好啦，第四啦就係咧，頭先都有提到少少，即係可能譬如閂門閂埋門，砰一聲咁有啲神經過敏好容易受到驚嚇，好容易咧覺得好緊張而且咧入睡會困難嘅。咁就第四點咯。第五點咧就係替代式嘅創傷就係咧你會好同理緊個受害人，即係點啊？即係譬如喺呢件事入面咧即係我自己坦白講，我自己第一日睇完咗，我翻到去我第一時間望住我嘅屋企，我喺度諗下，哇！如果呢個地方着咗火，燒着晒，我點算咧？如果我嘅出面而家我望到我出面係咁樣嘅，但係如果出面係火，咁我點算咧？咁我就有好多呢啲嘅諗法咧，會替代咗咧受創傷嘅人佢所經歷嘅經歷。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就會個腦好自然會諗好多嘢嘅，係 keep 住諗嘅，係會好想諗，好似想追落去咁。如果你都有呢啲情況咧，大家都要小心啲啦。咁第六咧就係一啲逃避嘅行為啦，例如我即係唔好行過嗰個地方啦，即係或者唔好行嗰啲近似有類似嘅事情嘅地方啦。第七點就係覺得情緒麻木或者消失原來呢有陣時候咧，我哋唔即係創傷，即係情緒創傷咧，唔係淨係講緊我會好驚好緊張，有陣時係麻木咗，冇反應冇感覺。OK， 咁呢啲都會嘅喎。第八點就係咧，對於一啲起因同結果有一種咧認知上嘅扭曲，OK，亦都過分嘅自責同埋怪責他人。咁喺呢件事情上面咧，我坦白講啦，我都睇咗唔少新聞。咁似乎咧有啲人咧就應該要負責任。OK，但係咧我留意我講嘅係似乎即係咩啊？即係其實我唔係好肯定。點解我唔肯定啊？因為其實我都唔知。我上網睇到有人咁講，我覺得係佢。OK，我覺得係佢，我就會咧好嬲佢。點解你會做啲咁嘅嘢啊？點解你會整咗個火出嚟啊？係咪啊？咁嗱呢啲咧就係有陣時候我哋會好快下咗個結論，下咗個判斷喺我哋有真正嘅資訊之前咧，我哋已經下咗一個判斷甚至乎有啲人咧會怪責自己嘅可能咧我即係有啲人可能其實我嗰日行過㗎，我見到佢有啲紅紅地色㗎，好似係火嚟㗎。點解我嗰時唔大叫咧？如果我嗰時對住上面大叫叫一個鐘可能都多三幾個就得啦。呢啲咧就係過分咁怪責自己好容易出現嘅喎。特別係咧，如果個人即係有一種好深嘅同理心、好強嘅共情能力嗰啲人咧，佢特別容易會跌入去呢啲圈子、呢啲圈套入面咁好啦，到第九啦，就係即係難以集中注意力啦，同埋咧個記憶力會減退。呢九點咧就係通常可以有第十、第十一、第十二點嘅。不過呢九點就係通常我哋喺臨床嘅經驗入面咧，好多人咧都會出現嘅一啲症狀。佢講緊俾我哋聽就係，咦呢啲就係要留意啦。唔係話你有呢啲問題咧就係問題。不過咧，如果呢啲情況係正如頭先所講，你見到隨住時與日都冇變，甚至越嚟越多，咁咧你就要小心啦，即係要留意啦。咁會唔會啲情況咧係可能事件發生咗大概2至3個禮拜，或者甚至1個月，嗰1個月咧好似冇乜感覺嘅，咁但係咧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先至再出現翻呢啲情況。其實頭先阿 Horace 問得好好啊，其實好似頭先我哋嘅討論咁樣啦。咁如果係個幾日至到1個月內就係好突然間嚟嗰種壓力
嘅狀況啦。咁但係有啲人咧，其實佢會過咗嗰件事，過咗1個月後，其實嗰啲感受啊，或者佢要梳理嘅嘢，先至慢慢咁出嚟啊。其實點解咧？因為其實好似呢件事件咁，佢哋要受咗傷，咁佢受咗傷，其實好多嘢要兼顧啊，譬如要入院啊，要揾屋企人啊，又或者其實你入咗院之後好多嘅程序啊、手術要做啊，其實佢冇時間去驚啊。咁但係當佢個時間開始處理咗佢最近身嘅嘢啦，揾到屋企人啦，知道自己要做手術或者要做啲乜嘢啦，佢靜落嚟啊，咁佢啲症狀頭先講先會出現啊。即係好似頭先所講話，靜落嚟嘅時候，佢先至去回想翻嗰件事，就開始可能會有啲閃回啊，又或者佢開始唔係掛住要做咗自己面前嘅嘢啦，就開始會發夢啊，或者咁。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其實如果係自己梳理到，過咗1個月就可能消失咗啦。但係有一啲喺1個月後，反而我哋更加要留意佢有冇出現呢個症狀，我哋更加要支援咯。係啊，即係 Kenny 講得好好，就係正正呢個就係我哋成日都會出現嘅一個狀況嚟嘅，即係甚至乎唔好話呢啲咁大嘅，即係咁大型嘅創傷事件咧，就算係咧，可能喺屋企入面發生嘅一啲即係不幸嘅事件都好啦，好多時我哋人都會咁嘅，呢個係一個其實係一個好健康嘅一個處理情緒嘅機制，就係因為譬如我而家好多嘢要做，好多要處理咁我唔得閒去唔開心。有啲人就會覺得係即係好似叫做掹走咗你嗰個注意力先咁其實都係嘅喎。咁令到我哋咧有一個少少嘅空間咧，停咗個人先先至去處理。咁呢個咧係一個健康嘅一個叫做 defense mechanism 一個嘅防衛嘅機制所以咧就即係如果我哋身邊有啲人本身係真係受緊呢件事影響嘅，我哋都唔好話我問候過佢啦，佢話冇嘢啊嘛，佢話唔使關心佢噶啦，跟住我哋就真係當佢冇嘢。其實就好似頭先有位心理學家咁樣講咧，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防衛機制。我哋自己咧為求生存或者為求發揮翻自己功能咧，都總會咧將我哋個專注咧就先或者我哋所有能量咧都會放翻係咧當務之急要處理嘅嘢先咯。但係好多時咧即係靜落嚟嘅時候開始有啲空間去回憶翻咁我哋就可能有一啲即係壓抑住嘅情緒咧，就會湧出嚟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即係 Horace 你呢個提醒係好好嘅，就係唔好諗住咧，譬如我話俾你聽我冇事啊咁啊真係冇事有陣時候即係自己都唔知自己有事㗎可能自己會覺得係我冇感覺㗎，咁我咪答你冇事咯。但係到有一日突然之間嗰個情緒即係嚟到呢個防衛機制完咗，我嗰個情緒嚟到嘅時候咧，可能我先至知道自己原來有事，即係自己有事自己都未必知，呢個第一。第二樣更加重要嘅嘢就係咧，原來每個人咧都有佢屬於自己嘅一個節奏去處理佢自己嘅情緒有陣時候我哋甚至乎我聽過有啲嘅個案咧，喺即係一啲創傷事件之後咧，佢被批評被批評咩啊？就話喂，點解你咁冷血嘅？你冇感覺㗎哇！你見到人哋咁，你仲去玩你仲去問我食唔食飯原來咧，即係有陣時候有啲人會跌咗佢呢個位。就我好傷心嘅時候咧，我覺得好似點解你唔傷心係你又變咗你有問題，其實都唔係嘅，可能係佢喺個防衛機制入面啦，又或者可能係其實呢件事接觸到你，你好傷心係因為同你自身嘅成長價值觀等等有好大嘅聯繫，同佢咧相對地可能冇咁大嘅聯繫，咁變咗佢嘅情緒可以係少啲咁。咁我亦都冇需要人哋一定要好傷心難過先至為之啱嘅咁所以每個人咧去處理情緒、表達情緒、經驗情緒都會有好唔一樣嘅節奏我哋必須要尊重。同埋每個人嘅情緒承載能力係會唔同嘅。防衛機制嘅另一種嘅出現咧，就係可能我哋都會盡量俾自己隔住一啲嘅資訊。咁但係我覺得係好事嚟，即係大家就係評估過我就吸收咗咁多啫。我再吸收咧，我自己都搞唔掂。唔好話我再去關心其他人。咁所以就可能會好多人會咁諗唔單止係睇新聞嘅即係公眾。可能你身邊有啲人都係災區嘅居民，咁好自然嘅都會覺得我係咪
做得太少啊，或者甚至我係咪我應該下個禮拜朋友請我飲我仲去咁樣，會有一種咁樣嘅責備自己嘅感覺。咁但係其實每個人都要尊重翻自己嘅情緒調節機制啦，係咯。啱講得好好啊！就係頭先兩位講話每個人真係情緒自己有個好似人哋海浪一種節奏啊，即係每個人個海浪都唔同，係咪啊？咁我哋點解要知咁多我哋知識上嘅嘢咧？其實係俾你多一個了解啊，由一個資訊得個了解，同而得個尊重，係咪啊？咁而當一個嗰個災或者叫做受傷者啦，咁其實我哋唔係一個月之後唔理佢。即係我哋知啲知識就係睇下一個月後佢會唔會開始發生呢樣嘢。咁其實呢啲症狀我哋可以學咗，跟住就留意身邊嘅人，而留意到身邊嘅人如果有咁嘅狀況嘅時候，咁我哋作為一個照顧者咧，我哋有啲呼吸嘅方法或者一啲嘅方法去幫到佢。咁啊，因為我哋頭先我哋都傾過一啲嘅方法，我哋即係分享下好唔好？係啊，其實咧，我哋有好多，即係其實真係有好多方法咧，我哋係可以幫自己，亦都希望今日可以俾多少少即係工具俾大家。嗱，先講咗先，就係呢啲嘅心理嘅工具咧，其實每個人佢嗰個效用係唔同嘅。有啲人嘅效用係多啲，有啲人效用少啲。有啲人咧係我做呢樣嘢幫到我多啲，做嗰樣嘢會幫到我多啲咁，都會嘅喎。每個人都唔同。咁所以有陣時候咧，我哋都要試嘅。同埋咧，就係呢啲嘅工具咧，都唔能夠去完全去取代到我哋一啲嘅即係啦，心理治療嘅過程咁樣。咁不過咧，即係呢啲係助人自助嘅方法，咁其實都好想同大家去分享。不過首先即係我諗喺開始講呢個方法之前咧，我都都不厭其煩啊，提醒大家多一次就係就係好多時。其中一個啲心理創傷出現嘅症狀咧，就係自責自責。咁所以有啲人咧就係其實我咧好辛苦啦已經，咁好辛苦點做啊？好辛苦我係想唞下，一唞我就可能諗，我隔離嗰個我拍檔咁有心佢就即刻揸架車落去救災咁我就喺度唞，咁我係咪好衰仔啊？OK，有好多人咧會好容易會跌咗到啲自責嗰度。咁好啦，我咁衰，咁我都即係睇多啲啦，起碼跟進多啲啦咁。但係睇到咧，哇！發覺咧越睇咧越傷心，一路睇一路喊。咁唔睇啦，咁唔睇我係咪唔着緊呢件事咧？咁又會責怪自己。咁所以咧，千祈記住，我哋喺香港入面，我好相信喺香港入面咧發生呢件事咧係冇人係哇好樂意見到呢件事。係咪冇人想？亦都咧多一份嘅傷痛咧，其實對件事其實係冇幫助。咁所以即係喺度呼籲大家就係都要俾多少少嘅即係一個空間俾自己。就係如果你覺得對我嚟講太多啦，OK，或者我幫到嘅就幫啦，但係幫唔到咧都唔係你嘅錯嚟嘅。呢個唔係一個必然嘅責任。呢個咧係一個我哋有幾多力就出幾多力。冇咁冇得夾硬嚟。咁所以去到咁上下，我哋需要停，包括係咩啊？包括可能係我完全唔想理呢件事我要停一停 ，OK 㗎。原來喺即係喺我哋嘅角度調翻轉就係，如果有啲人咧唔識停，佢唔識停搞下咧，就會搞到自己嘅心理嘅創傷係更加大更加影響佢生活，而更加影響生活嘅時候，佢更加需要有更多嘅人去支援佢幫佢咁更加唔好啦。咁所以我希望就係提醒大家，適當嘅時候去讓自己熄機呢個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錫自己嘅方向嚟嘅咁。有冇補充啊？頭先你講得好好啊！令我諗起咧，我哋平時咧，我哋去做治療或者去我哋去教書嘅時候咧，我哋成日有一個理論會同你講㗎，係嘛？咁其實一個理論咧就係分開三個層次啦。咁最低嗰個咧就係我哋嘅舒適嘅一個區域，咁中間嗰個就係我哋學習嘅區域，咁上邊嗰個咧就係我哋嗰啲恐慌嘅區域。咁好似一間房咁樣，咁你係最舒適嘅就喺嗰間房嘅天花板同埋地板嘅中間就最舒適啦。你唔會即係你匿埋唔出嚟就好似地板下邊啦。咁但係如果你太過驚慌咧，就會喺個天花板上邊喎，你見到都驚啦，係咪啊？咁所以頭先我哋所講就係話，我哋去首先將自己嘅自責放低先。咁
而嗰樣嘢都係我哋學習嘅一個區域嚟㗎，係嘛？呢個我哋要學，我哋先知㗎。冇人識得一出世就會將啲壓力、將啲責任咧就放低佢。其實冇人識㗎。我哋每個人都係學習緊，我哋都好努力學習緊。更加我都想去都有個期望，就係我哋就算係個居民啦，或者我哋喺附近嘅人啦，同時醫護人員都好希望大家一齊學習呢種咁嘅唔好自責啊。因為佢哋見到我哋都見到個新聞，佢日以繼夜去救人。其實我都真係睇到呢個真係心噏啊！尤其我以前未做臨床心理學家之前，我都喺醫院度做過，即係嗰種爭分奪秒，嗰種真係想去救人。我見到啲新聞，消防員水都唔飲係嘛，俾咗一啲嘅災民，而佢都係好大嘅責任喺自己身上，背負咗好多嘢。其實我都好希望衷心佢哋能夠大家一個學習嘅空間，去令到佢自己能夠去放低呢種係救唔到人嘅一種自責。但係相信佢而家都救咗好多人。咁講翻頭先個區域啦，就係頭先我哋講話，我哋要學習去尊重人係咪啊？即係尊重人嘅感受，就都係一個呢個空間啦。但係其實有時啲事件嘅發生咧，其實有危又有機啦，好似比較正面去咁講啦。咁如果冇呢件事發生，我哋就全部一個舒適嘅區域係嘛？即係我哋喺個地底下邊，咁當然我哋有我哋嘅生活啦，唔代表呢樣係錯啊。咁但係當有件事發生嘅時候，我哋學會咗唔會自責。學會咗尊重人哋，知道有啲嘅知識就係原來我哋關心人都係唔係淨係嗰一下關心，一個月我哋都真係要關心，而知道啲症狀去留意佢每個症狀去俾其他人。咁但係過分嘅擔心會點啊？係嘛？就去咗天花板上邊係嘛？你會哇日日都打電話俾佢，咁唔得了啦！人哋其實頭先阿先生話齋，佢真係好想去擺低一啲嘅資訊，諗住係俾自己一個喘息空間。但係我哋處於太過驚慌嘅區域，就好似天花板上邊，我成日就打電話俾佢，我哋有冇驚啊？你驚唔驚啊？你係咪繼續驚啊？咁其實都係一個唔好嘅事嚟嘅喎，啱唔啱啊？咁所以其實係要容許一個空間俾人哋自己去疏氣，即係我哋要去幫人，但同時相信人都會有一個學習嘅能力。我哋都唔好令到佢去到一個自己太過焦慮。其實人係互相感染㗎。當你太過驚擔心咧，其實好容易佢都會係一樣係擔心，即係一種傳染。叫感染啦，或者咪叫傳染啦，係嘛？咁所以我哋都係提倡一個我哋學習嘅區域。咁而我哋陣間都會講一啲嘅方法，令到嗰個人，譬如你見到身邊嘅人好驚，或者自己都好驚，點樣由一個好驚嘅狀態嘅天花板，令到你有啲譬如呼吸嘅方法，令到佢去翻一個學習區域。咁相信我哋可以喺呢度講多少少啊。冇錯冇錯，係即係回應翻 Kenny 頭先你提到嗰個好好就係當如果我哋自己都留意到啊，自己嗰啲有出現一啲嘅症狀，譬如我成日都諗翻起，一諗起嘅時候咧，個心好危或者有啲人係唔知點解啲眼淚又流出嚟即係有啲係甚至乎我唔係特別諗緊啲乜，眼淚就流出嚟啦咁呢啲咧都係好常見嘅情況。如果當呢啲情況發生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睇下 PowerPoint 啊。咁咧當呢啲情況出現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係可以有啲方法幫自己嘅咁咧就當中即係我相信即係可能大家都喺網上面其實好容易去睇到好多唔同嘅方法啦咁。咁嗰啲都可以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啦。但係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啲即係可能比較少人講但係咧我自己喺臨床經驗入面咧又發覺幾有用嘅喎即係無論我自己幫自己啦。我同我哋家人講啦幫佢哋啦，甚至乎佢哋聽完之後，佢哋自己喺佢哋生活入面幫自己咧，都好有用喎。咁嘅方法咧，我覺得就好值得去講下啦。咁其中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盒子呼吸法啦 （box breathing）。咁嗱呢個方法咧，其實嗰個做法好簡單嘅啫咁就係喺個圖入面咧，大家都睇到左下角嗰度咧就寫住咧由嗰度開始嘅咁嗰個inhale 嗰個字咧就係解咧係吸氣。咁首先咧，我哋就用4秒鐘嘅時間去吸氣，即係話咧吸氣嗰個節奏咧就唔係一下子咁樣吸晒嘅係慢慢吸用4秒嘅時間吸滿。佢吸咗之後咧就 hold 住佢，就唔好呼氣，即係吸咗 hold 住唔呼4秒，跟住用4秒時間慢慢呼，係啦，呼晒之後咧就再停4秒先吸氣。咁所以咧，成個過程就係吸4秒，停4秒，呼4秒，停4秒，咁就為之一個嘅循環咁樣。咁就得㗎咯喎即係原來咁就得㗎。咁係咪即係咁簡單咧？咁其實咧就真係咁簡單嘅因為點解咧？就係我哋正正就係希望呢啲方法可以幫自己簡單易用係最重要點解啊？
譬如我假設我要翻工嘅嚇，咁我翻緊工，突然之間哇個心跳得好快，我突然間又諗翻起嗰啲畫面，突然之間我同老細傾下偈，突然間眼淚流出嚟啊咁啊可能即係其實都會影響我嘅喺工作入面咧嗰個即係嗰個節奏。咁嘅時候點做啊？咁好簡單啫嚇，可能即係同同事講聲，我去個洗手間先咁。咁我去個洗手間入到去，即係閂埋道門啦，咁已經可以即刻為自己做。咁呢啲先至係好嘅方法。好簡單，好容易，好快。做幾耐啊？大概咧2分鐘至到5分鐘度。喺我哋嗰個即係一啲研究嘅入面咧，去講咧2分鐘至5分鐘，其實已經可以啟動緊我哋身體入邊負責放鬆嘅嗰個範疇，係啦。咁點解會咁啊？不如我又講多少少嚇，即係嗰個背後嘅理論嘅機制點解係咁？嗱，雖然佢做法好簡單，但係其實入面咧都有好多特別嘅嘢嚇。咁啊，即係當俾大家得個知字啦。咁啊大家知唔知道咧？一般嘅人咧1分鐘正常狀態，唔係跑完步正常狀態坐喺度1分鐘吸氣呼氣咁樣嘅頻率，1分鐘會做幾多次啊12至20啦，normal 16啦，係嘛？Yeah，真係嗱，多謝 Kenny 啊。係 OK 係大概就係12至到16，OK，大概就係呢個咁嘅區間。咁有啲人當然快啲，有啲人慢啲啦。咁但係咧，原來咧有研究講喎，只要將呢個頻率咧調低，調到大概6次度咧，其實咧嗰個人嘅創意會提升啦，佢個人會更加放鬆啦，佢個人咧更加能夠集中精神喺自己內在啦。OK，原來可以做到呢啲嘢喎，只係6次啫。嗱，咁我哋呢度呢個 box breathing 盒子呼吸法入面4，4，4，4，即係4，4，4，4，4邊形係咪？加埋就10秒，即係1分鐘60秒。咁你除一除咧，其實即係差唔多咧。你1分鐘嘅節奏大概係4次。OK，咁即係話咧，比6次更加低。咁所以當你能夠跟到呢一個咁嘅節奏嘅時候咧，其實你身體會唔會發生咩事咧？就係你開始會因為你唞氣慢咗，而身體入面咧累積嘅二氧化碳係會多咗。但係同一個時間咧，令到你能夠忍受到身體二氧化碳嘅能力提升，而呢個能力咧，亦都 correlate with 咧，就係你能唔能夠將你嘅情緒下調。咁所以咧，原來當你能夠做到呢樣嘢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係訓練緊你嘅身體，能夠更有效咁將一啲嘅情緒咧去下調佢向下咁調息。能夠做到咁已經好有意思啦。其實真係身體嘅狀況同埋個心理狀況真係好有一個緊密嘅一個關係啦。咁尤其你同我諗起一樣嘅一個實驗啦，記唔記得有一個咧就係有2個人係好唔開心嘅。咁一個人咧就去將個嘴去盡量去笑，一個人咧就唔笑。咁但係研究發現咧，喺佢哋開始試下去笑嗰一組啦，原來再睇翻佢究竟係咪開心嘅一個指數啦，佢發現咗原來係個肌肉，你係笑嘅肌肉去啟動，佢原來真係都會影響到內在個內心嗰種開心同唔開心嘅。所以其實我哋教你嘅嘢，我哋都想務求一個簡單啦，你真係用到啦，你真係緊張嘅時候，你可以入廁所去做，你唔會知啦。同時都好似同頭先我哋講話天花板同埋個地下個理論又係好啱喎，因為其實你唔開心，你係去咗天花板，你好緊張個焦啦。咁嗰陣時你就知道有個 signal，即係有個信號就自己係開始緊張，開始唔開心啦。咁自己就會俾個空間 time out 俾自己。去洗手間啦，或者自己靜落嚟啦，去做一個呼吸嘅練習。咁你咪有個天花板落翻落去頭先所講嘅中間嗰個你學習嘅區域咯。咁你從呢個過程，你學習到原來自己焦慮或者你唔開心係有辦法處理。其實再令到自己個自信其實相對嚟都提升咗，因為我有能力令到自己開心翻啦。呢個係啊，係冇錯啊。所以我哋能夠去將情緒下調咧，其實有好多種方法。咁呢個咧係我哋其中一種。所以都好有趣嘅，即係我諗啱啱聽到2位入雙女學家嘅分享啦。原來我哋身體咧都可以當有時係一個嘅機器咁樣樣。原來佢背後係有啲嘅機制嘅喎。而我哋平時咧係好少會注意，就算呼吸嗰度咁，每日都會做。我哋平時真係唔會點注意。咁但係好似頭先阿陸博士咁樣講啦，就我哋用稍為試下正面少少態度去諗翻，呢個都係一個嘅學習機會，去重新理解下自己
身體內在嗰個情緒調節機制，咁以致我哋都出現一啲嘅焦慮啊，頭先所講唔同嘅即係複雜嘅情緒健康狀況咧，我哋點樣去自己幫自己咯？我知道都仲有好多嘅小 tips 係啊，分享咗，係啊，冇錯啊。你可以繼續講講埋啦，就係嗰個頭先講開呼吸啦嚇，講埋個呼吸咧，呼吸嘅機制入面咧，亦都有一個研究係話俾我哋聽咧，就係究竟我哋做呢個即係盒子呼吸法話幫到自己，咁究竟係口即係用口去呼吸好啊，定用鼻去呼吸好咧？啊，咁啊，可能即係觀眾又可以喺心入邊估下嚇，OK 咁買定啦，咁我估啦，咁我開估啦。咁我開估係咩咧？就係原來咧有研究話俾我哋聽，當我哋心理有好多嘅創傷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會啟動咗我哋一個叫交感神經嘅一個系統，咁就會令到我哋咧好緊張，成個人咧好繃緊。咁要放鬆嘅話咧，我哋就要啟動翻另外一個嘅叫做副交感神經嘅神經系統。咁而咧，當我哋如果能夠用個鼻去吸氣嘅話咧，個鼻吸氣，當啲空氣咧，即係空氣通常咧都比我哋身體係低溫，去吸入去嘅時候咧，其實刺激緊我哋個鼻腔入邊咧，去生產一隻 NO 嘅物質嘅nitrite。咁嗰隻 nitrite 即係幫我哋咧可以放鬆落嚟嘅，幫我哋可以 relax 落嚟。咁因此咧就係呼氣咧就唔係好緊要，但係吸氣咧就係如果用個鼻咧係好啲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試下留意下就係，當你覺得好大壓力嘅時候咧，可以試下俾自己，就算唔做一個咁嘅盒子呼吸法，純粹地個心好翳啊，用個鼻慢慢吸一啲氣。點解慢啊？因為慢慢吸嘅時候咧，啲空氣一路入，咁咪多啲時間去刺激個鼻腔，去生產一啲嘅物質，去令到我哋放鬆落嚟咧。咁所以慢慢吸氣，我哋同時亦都要慢慢呼氣喎。點解啊？因為慢慢呼氣喺研究入面話俾我哋聽咧，就係呼氣係會令到我哋嘅心跳減慢嘅。咁所以慢慢吸住用個鼻儲咗啲 NO，令到我哋個身體放鬆。慢慢呼咧，就係令到我哋個心跳嘅節奏減慢。咁咪兩個都幫到手咯。咁所以最好就係用鼻吸，OK，慢慢呼，鼻呼又得，口呼又得。同埋頭先呢個細講得好好，就係其實佢神經有兩對，一個係交感神經啦，一個副交感神經啦。其實交感神經係攞嚟打仗，簡單嚟講，即係你面對一啲嘅壓力，你選擇去面對，正去逃走，或者壓力大到上晒天花板，好似頭先所講咧，僵硬咗。咁而頭先我哋點解要教你一個呼吸嘅方法，想啟動另一組叫副交感神經嘅？咁其實有咩作用咧？就令到你個人去修復啊。譬如你打仗嘅時候，你啲血會少啲去腸胃。咁所以你發覺咧，你好緊張嘅人點解好腸胃會不適咧？因為啲血咧走晒去手腳，或者上咗個腦，上咗隻眼嗰度。咁而咧啟動頭先你經過個呼吸啟動副交感神經嘅時候，咁你血流翻個胃，佢咪可以運作得好啲咯。咁所以其實點解我哋要講一個呼吸法，而講一啲嘅配套係等想大家知道其實你用完有咩用啊？同埋有啲後面有啲根據去知道其實自己用緊啲乜嘢。咁其實我覺得咁樣，我相信能夠俾到一個比較相對比較全面啲嘅觀感俾大家。不如我哋再講埋我哋有啲乜嘢啦。跟住咧就到另外一個啦。嗱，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眼即係叫咩眼動治療啊，即係 eye movement desensitization and reprocessing，都唔記得咗個中文嘅意思。咁咧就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好嘅方法，係被即係有好多嘅研究咧去肯定佢喺處理心靈創傷嘅一個一線嘅一個治療技巧。何謂一線咧？就係即係話，當有一啲創傷事件發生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認為呢一個咧就係最安全，亦都係相對最有效嘅方法咧去處理緊個創傷。咁點解啊？咁其中一個最簡單原因、最直接嘅原因就係因為咧，有陣時有啲情緒咧，我哋講到出嚟係好嘅，但係咧有陣時咧，我哋越講係會越傷心㗎，係嘛？即係我諗大家都有經歷過。有啲時候我哋講完覺得唉鬆晒講完，但係有啲時候咧，我哋講完之後咧，我哋發覺哇講唔完，越講越辛苦，越講越痛，係嘛？咁而創傷之後咧，其實真係有機會咧講得太多咧，
都要唞唞嘅。嗯咁樣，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就即係介紹一個叫做 EMDR 嘅方式咧，咁去俾大家首先認識下先。嗱，當然我知道咧，大家唔係專業嘅治療師，係啊係啦，咁咧你唔會用呢個EMDR 咧，即刻我自己就可以處理好多嘅嘢唔係，不過當係認識先認識下其實呢套嘢點，即係佢做緊啲乜咧？佢就發現咧，原來咧人嘅大腦好得意嘅我哋咧個大腦好有，其實好叻嘅。當件唔開心嘅事發生嘅時候咧，我哋大腦入面有一啲部分咧就會去經驗呢啲唔開心，會令到我哋咧會有可能好焦慮嘅感覺，OK 好唔舒服。但係咧同時我哋會有另外一個叫做海馬回啦 （hippocampus），佢就會幫我哋咧將呢啲嘅記憶試下去分析下，究竟有邊啲咧我係要點樣記，即係點樣記呢件事，係消化佢，即係我哋所謂點樣去消化嗰啲情緒，好多時就係呢個部分要做嘢嘅。去令到咧我哋去記嘅時候咧，我就會記得，譬如Nelson 咧俾人哋打咗一拳咁，OK，哇佢打咗我一拳，我好痛，咁代唔代表我以後咧我見到人哋揸手拳頭我就要驚咧？又唔代表噶嘛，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識得去分啦。咁而呢一個過程咧就需要咧腦入面好多個唔同嘅部分，嗰啲名我唔詳細講啦，但係好多個唔同嘅部分咧都要合作公用先得。咁但係咧，當個創傷太大嘅時候咧，我哋發覺個大腦係唔係咁樣功能？個大腦入面就淨係某幾個點咧，執住唔放，揸住唔放。咁而其中一個好特別嘅情況就係咧，頭先有講過嘅 flashback，即係閃回入面咧，嗰個記憶係嗰個片段好短嘅，而呢個片段咧就係叫碎片化嘅記憶。之前嘅記憶未必記得，之後嘅未必記得，係嗰一幕好記得。咁呢啲咁碎片化嘅記憶咧，就會真係好碎片咁一塊塊咁咧，就喺我哋嘅大腦入面咧，去儲存住咁而唔能夠咧令到成件事變成一個整體嘅記憶，整體嘅一個印象咁咁所以咧我哋發覺就係原來用EMDR 咧，可以幫一個人咧，將佢哋個大腦咧去調節翻一個好啲嘅功能，去處理、去經驗翻成件事。咁對於一個人咧，佢去明白或者所謂經過呢件事之後咧，佢能夠有更好嘅學習等等，做咗好重要嘅概念。咁亦都咧就係、譬如頭先其實 Candy 都有提過少少嘅，就係創傷咧，當然係唔好啦，冇人中意創傷啦。但係咧好得意喺研究入面話俾我哋聽咧，唔係淨係香港，喺全世界入面創傷嘅經驗當然冇人中意，但係創傷之後咧。都有20至40% 嘅人咧，係會有一個叫做創傷後嘅成長原來咧，佢哋係經歷過創傷之後咧，可能佢哋會有啲對人生對自己有一啲新嘅體會，而令到佢哋咧係甚至活得更好都唔定嘅例如有啲人咧就係、譬如我做完個手術之後，我先發覺哇，原來咧我活着已經係咁幸福。係咪？甚至又或者有啲人咧係可能我做過，即係可能我譬如我病咗咁，我先發覺原來咧病係咁辛苦，同埋原來我之前一路都冇好關心自己，我再要為自己嘅人生咧下多啲苦功，做下運動啦咁樣。呢啲咧都係一啲創傷後我哋先至會有嘅一啲嘅成長咁呢啲成長點嚟㗎？就係當我哋成個大腦可以一齊用。去處理呢啲嘅創傷壓力咁樣好啦，講完咁多之後，咁究竟點用咧？點做咧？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去介紹一個咧，既簡單亦都好實用，亦都係一個咧有實證為本嘅方式咧，去運用緊呢個 EMDR。咁呢個咧就叫做 Butterfly Hug 咁我自己譯啦，叫做蝴蝶擁抱法啦咁咧佢做法好簡單先講做法先啦，好嘛？咁大家咧，如果你哋喺屋企入面或者你哋睇住呢個YouTube 嘅時候咧，你覺得合適嘅話咧，你都可以一齊做我好建議大家可以試下一齊做。咁如果唔得嘅就即係揾個安全地方先做啦。OK，好啦，咁咧首先咧就好簡單，將兩隻手咧打交叉咁樣攬住自己。攬住自己，有啲人咧中意攬低啲，攬個手臂嗰個位；有啲人咧中意攬膊頭。OK，兩樣都得嘅。咁最主要咧，成個過程入面，一陣講嘅每一樣嘢都係最緊要係令到自己係舒服嘅。OK，因為每個人都唔同㗎。咁攬住自己之後做咩咧？咁就輕輕試下咧，其中一隻手拍下，最後另一隻手拍下。OK，係啦，大家可以試下喎。
當你咁樣做嘅時候咧，其實咧嗰個力度係點，個節奏係點，全部咧都可以調節嘅。咁而喺當你一路做嘅時候咧，你可以特別去喺進入內心入面嗱，好得意㗎。當你俾專注力落去你嘅身體度咧，好多時身體就會好似會識得回應你咁嘅但係佢唔係即係同你講嘢啦，當然佢係有一種即係好似感覺到佢中意多啲，咁就得㗎啦佢中意快啲定係慢啲？佢中意大力啲啦，定係細力啲？佢中意拍高啲定係拍低啲？中意擘大眼或者係眯埋眼。呢啲時候咧，特別係當如果我哋本身已經有啲心理創傷咧，有啲人咧一眯埋眼咧，嗰啲畫面又會走出嚟多啲咁嗰啲情況，你咪擘大眼咯，擘大眼去做咯。甚至乎咧係隻眼可以望向上面揾一啲你覺得安全嘅位置譬如我覺得嗰個水龍頭我望住佢安全嗰個盞燈我覺得好啲咁，定係我中意呢個喇叭咁都可以咁，我哋就望住一啲我哋覺得合適嘅位置咁就可以啦。咁隻手咧咁樣拍嘅時候咧，嗰個節奏速度咧大概咧就係每半秒一次啦，係啦，或者至到每2秒一次都得嘅有啲人中意快啲，有啲人中意慢啲。咁呢個過程咧，其實就係令到我哋個大腦係有少少逼我哋嘅大腦去喐，因為當我哋因為大家知道啦，即係我哋喺嗰個運動神經裏面咧，右手右邊嘅身體就左邊腦去控制右腦咧就控制係左邊嘅身體。咁所以咧，我哋兩邊身體係交叉，而係再做緊呢個交叉嘅時候咧，就逼緊我哋嘅大腦咧兩邊一齊去用咁透過我哋兩邊用嘅時候咧，其實就即係呼應緊就係頭先我哋個目標，就係令到即係成個腦都一齊用緊咁做幾耐都係兩分鐘至到5分鐘到，其實已經係好夠㗎啦。咁已經好幫到手。我幫聽眾問下啦，因為我見到有聽眾咧講到小朋友有啲好受刺激或者驚嚇嘅情況咁分享呢2個方法啦，盒子呼吸法同埋蝴蝶擁抱法啦，咁適唔適合同小朋友一齊做咧？呢個咧，我即係好多謝 Lily 你問呢個問題，因為呢個咧特別係蝴蝶呼吸法咧，我諗係好合適去俾小朋友做。其實實在咧就係喺呢件事發生之前咧，我已經教咗我女。係啦，因為咧我女好中意蝴蝶嘅所以咧我就話爸爸咧送一隻蝴蝶俾你嗱，你有一隻蝴蝶，爸爸有一隻蝴蝶。咁我咧就攬住佢啦，喺佢後面喺度拍，佢又攬住自己喺佢自己度拍。咁其實咧呢個既係一個好親密嘅行為啦，亦都係一個好安全保護佢嘅行為。咁對佢嚟講咧就係佢有情緒，有陣時小朋友係咁啦，佢小朋友唔係冇情緒絕對。但係佢未必可以好似我哋大人咁咧，我好知道呢個情緒叫做焦慮，呢個情緒叫擔心，呢個情緒叫驚。通常小朋友嘅情緒係點樣發生㗎？發脾氣咯，可能係掟嘢啦，可能係尖叫啦，可能係喊啦。你問佢你喊乜嘢咁佢答唔答到咧？答到嗰個好叻即係大部分都答唔到，答唔到係正常。當佢答唔到嘅時候咧，佢唔知道點處理，佢亦都唔知道自己入面發生咩事，佢淨係知道我好辛苦，好辛苦。再耐啲會點佢就會將呢個辛苦變成一身體嘅動作，會可能係嬲可能會即係踢打人咁呢啲行為咧，好多時即係家長就真係好無奈啦，就你唔可以咁㗎咁，佢連最後嘅處理情緒嘅方式都冇咧，咁就好弊。所以呢個蝴蝶擁抱法咧就係我可以即係教識佢就係其實佢有計仔嘅，而呢個咧唔使人幫。不過如果你想嘅話咧，爸爸可以俾我隻蝴蝶俾你，OK，咁我就可以陪你一齊做。我都見到好多留言咧，有人讚我係好有用嘅資訊喎。係啊，事實上都係，我諗呢一個嘅親子小互動啦，其實都係話俾小朋友聽，其實爸爸媽媽都唔係超級英雄，佢哋有需要嘅時候都要揾方法去幫自己嘅。咁我諗都係好正面啊，將成個信息可以帶俾小朋友。我都好開心能夠用呢個嘅態度去睇嗰件事啦。頭先蝴蝶嗰個擁抱法咧，我都用過，其實都真係幾好用。咁喺佢相對地冇咁情緒激動嘅時候都係可以用，但係如果佢情緒太過激動嘅時候，我哋做一個陪伴佢先啦，我係可以。譬如小朋友你都知好當尤其係講嘢冇咁叻嘅小朋友，
咁其實如果能夠將感受講出嚟，其實情緒都得到整理，就會係減少咗喎。但係有時啲小朋友咧，真係連講都唔識講，佢就會喐手喐腳咯，好似頭先所講。咁佢就會處於一個好動盪嘅一個狀態啊。咁我哋好多時都係話：喂，你冷靜下啦，係咪啊？或者你再咁樣，我唔理你嘅。咁但係其實我哋有一個比較更加有效嘅啲方法啦，就係話其實你可以陪佢喺身邊坐低，又或者坐低同佢講：爸爸媽媽睇到你唔開心，係咪啊？即係俾小朋友知道其實佢係唔開心，俾人哋個情緒得到確認咗先係咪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俾時間佢，就係爸爸媽媽知道你唔開心喎，咁爸爸媽媽都俾時間你去梳理你自己嘅情緒，係咪啊？咁到佢個情緒真係冇咁洶湧嘅時候，就頭先 Nelson 教嘅方法就好有用啦。開始就係因為佢喐手喐腳，你都驚佢打到啦，係咪先？咁但係俾佢知道你陪住佢處理情緒，咁而佢因為你嘅陪伴而減少咗佢個情緒，你就可以就話爸爸媽媽可唔可以喺後面攬住你，俾隻蝴蝶你啊？而爸爸媽媽都可以教你用呢個蝴蝶嘅擁抱法嘅方法。咁其實親子關係又進步咗，係咪先？即係小朋友有一個學習嘅區域，原來我自己嘅情緒係能夠被媽咪爹哋嚟接受。而同時我都學會咗一樣，原來我可以咁樣去處理情緒嘅喎。咁其實咁樣我都希望能夠俾到大家一個親子關係啦，處理嗰個創傷啦，同時令到個小朋友同家長都互相學習嘅一個機會啦。係啊，跟住你頭先提到嗰個俾多啲時間，我諗真係重中之重啊！嚇，即係我以前咧都有提倡過，即係其實我哋有陣時做父母咧，要做一個慢三拍嘅父母嚇。即係慢三拍係咩意思咧？係啊，就係即係特別係喺而家呢一個咁樣嘅即係時間裏面啦。父母係嘛，即係自己入面都有感受啊，望住個火災現場啊，即係身邊嘅朋友啊，甚至乎好多嘅活動，我哋都取消係咪？即係成個社會成個氣氛，其實大家都喺一個即係坦白講，我自己都係啊，喺個愁雲慘霧入面。咁但係呢個愁雲慘霧係喺度㗎啦。但係我哋點樣可以即係慢落嚟，俾一個空間俾我哋去消化下呢個愁雲慘霧咧？我覺得好緊要。就係頭先 Kenny 你提到嗰個即係俾時間，就係我所講嗰種慢三拍。因為可能我自己都有情緒嘅時候咧，我又好愛我嘅小朋友。當我好辛苦，當我好傷心難過，如果我見到我小朋友好傷心難過，我會點咧？我好自然就係我唔想佢傷心難過，我想佢可以快啲、好啲、開心啲。咁於是乎有陣時家長就會變成點啊？就係逼自己開心，係啦，唔好俾佢睇，逼自己開心，令到佢哋咧就冇咁大嘅創傷啦。咁但係我逼自己開心，令佢冇咁大創傷，成唔成功咧？可能成功，可能唔成功。但係就算成功都好啦，咁自己夜晚小朋友瞓咗之後，自己出去個廳度喊自己喺廁所度喊。咁係唔係又健康咧？係嘛？所以反而就係、如果我哋可以有個空間咧，係唔開心嘅，但係咧我哋唔係孤單，我哋有即係我哋嘅小朋友有好愛佢嘅父母陪住佢，我哋亦都有我哋小朋友去陪住我哋。等於就係、譬如即係我笑我自己，即係我琴晚即係呢幾日啦，我都係即係不停做嘢啦。我前日我應承咗個女，我就話：爸爸咧，聽日就可以翻嚟陪你啦。咁結果翻唔到啦。咁我翻到屋企嘅時候，我咧就望住個鐘，就望下我，就望個鐘。爸爸你話呢個時間翻嚟，點解翻唔到嘅？咁我就走過去攬住佢，我同佢講：對唔住啊女，我翻唔到啊。因為咧你記唔記得有一單新聞有火警啊？佢話記得咁，我就話。你記唔記得入面咧有好多人都受傷，有好多人好唔開心啊？咁記得咁。咁我話你記唔記得爸爸係做咩工作㗎？咁佢話臨床心理學家。咁你記唔記得臨床心理學家咧係做咩㗎？咁佢話咧臨床心理學家係幫啲唔開心嘅人，所以咧好多唔開心嘅人，爸爸好忙。佢自己就將件事咧變成一個整合咗、整全咗一個故事，佢就明白到多啲。跟住然之後我就問佢：咁你嬲唔嬲爹哋啊？爸爸要照顧其他人，所以陪唔到你玩，你嬲唔嬲爹哋啊？咁佢就話唔嬲，爸爸，咁佢就捉住佢隻手，爸爸，你加油啊！我會好合作嘅，我會令到媽咪好好㗎，即係我會照顧媽咪。咁我諗呢啲就係
即係我哋好希望唔係淨係令佢開心，而係讓佢去同我哋一齊唔開心。個唔開心得嚟，我喺你隔離，你喺我隔離，我哋互相支持、互相鼓勵。咁呢個咧就係長遠嚟講，其實我哋係教緊小朋友增加緊佢嘅抗逆能力。係啊，同埋咧，我令我諗起頭先阿 Nelson 用自己自身嘅角度同埋經驗去睇翻成件事啦，我就想起喺災場喺之前去救人嘅前線嘅醫護人員啦。其實頭先講嘅方法都可以喺佢哋身上度用到㗎，係咪啊？同時佢哋都係因為即係因為有啲方法令到佢放鬆啦，令到佢能夠去感受翻其實佢自己喺呢件事佢有啲乜嘢感受，係咪啊？咁所以我頭先所講嘅唔開心或者唔愉快，其實可能係前線嘅醫護人員啊，或者係消防員啊，佢都有機會喺靜落嚟嘅時候都會有咁嘅感受。咁所以頭先我哋好帶咗啲嘅方法俾佢哋，同時佢感受翻其實佢做嘅嘢係好有意義㗎，係咪啊？即係我哋就算係我哋臨床心理學家啦，咁我哋呢兩日我哋都成個會都好忙喺呢度，上天下海，諗住幫到就幫啦。咁而同時可想而知喺個災場做緊嘢嘅救護人員係幾偉大啦，係啊。咁而希望我哋都能夠將呢啲咁嘅方法能夠教到佢哋啦，同時令佢感受翻，除咗去救人之外，其實身邊嘅人其實對佢支持，同埋啲小朋友都會為咗佢而驕傲咯，係咪啊？好似頭先 Nelson 所講，其實個小朋友看在眼內，放喺心內，係咪啊？知道原來爸爸媽媽喺度幫緊人，同時從而學會原來同情身邊佢又唔開心嘅人，要幫助嘅人。其實呢啲都係佢哋咁辛苦之餘，其實佢哋靜落嚟放咗工，而佢未必會即刻去睇到嘅一啲嘅果實咯。即係我都好希望能夠前線嘅醫護人員能夠喺我哋頭先所講嘅方法得到一啲嘅情緒嘅支援同埋梳理。佢哋唔係孤單嘅一人嘅。咁雖然我哋唔係最前線啦，係嘛？咁但係我哋喺我哋比較後少少嘅，其實我哋都相信想去發熱發涼，從而俾人哋睇到其實佢哋做嘅嘢係好寶貴，我哋都好欣賞，從而都好想幫佢哋去唔好話佢幫咯，分享一啲嘅方法，令到大家可以共同嘅成長咯。因為我哋能夠喺呢個唔開心嘅社會嗰度，都能夠得到一啲嘅創傷後嘅成長，係嘛？呢個好緊要啊！你講得好真實啊，因為即係好坦白講，我哋即係我哋坐喺呢間房入邊，係咪一個好舒服嘅環境？實在就算我哋幾辛苦咧，一定都唔及佢哋辛苦。但係調翻轉，亦都係因為有陣時候我哋就算想幫，我哋有陣時都真係唔知點幫。但或者我哋其實每個人我哋都好無助，喺個大火面前係嘛？我哋其實人類真係好渺小。咁當我哋冇辦法去做到好真實嘅幫助嘅時候，最少我哋有一樣嘢可以做嘅就係我哋好好照顧自己，對佢哋對受苦受難嘅人，亦都對一啲真係好前線去做緊支援、幫緊人嘅人，我哋對佢哋有一份嘅祝福，有一份嘅即係支持。咁我覺得呢個咧係我哋每個人都可以做到嘅嘢。我都睇到我哋嘅社工嘅同工啦，呢幾日都真係好辛苦啊！即係我哋有我哋嘅辛苦嘅部分，同工有同工嘅部分，諗住幫佢哋籌資源啦，揾下住所啦，揾援助啦。我見到好難得我哋睇到即係其實我哋不嬲都有個士氣喺度。其實呢件事令到我哋感覺受到同事都係好有心嘅一群啊，即係好想去幫人，係嘛？咁我哋能夠，即係我哋能夠多少少喺後面，能夠令到佢冇咁容易，我哋所謂嘅 burn out 咯。其實都係希望我哋喺呢個角色嗰度去幫佢哋嘅一樣嘢咯。係啊，我哋睇下冇啲咩問題，好，可以好啊答啦，係咪？好啲問題都好好嘅。係咯。咁例如啱講到話一啲防衛機制啦，麻木都係其中一種。咁就有聽眾問起咧，咁邊啲防衛機制係健康？咁邊啲防衛機制就唔健康？咁可以分享一啲俾大家識別一下。好，咁或者我試下答下好啦。首先咧，即係防衛機制咧，就大部分時間咧都唔係我哋揀嘅嚇，即係我哋咧好自然嘅一個嘅狀態啦嚇。咁當有個情緒嚟到嘅時候咧，呢啲防衛機制咧，其實某程度上，無論佢係健康定唔健康都好啦，所謂嘅，其實佢都幫緊我哋嘅。佢幫緊我哋咧去避免緊即時好赤裸裸地去受傷。簡單講嚇，咁呢個就係叫防衛機制。咁但係至於你何謂健康唔健康咧？咁我自己嘅睇法咧，就第一我哋要睇下咧呢個防衛機制究竟對當事人嚟講咧係一個幫緊佢哋生活啦，定係阻住緊佢哋生活
嘅角度嚇。咁有譬如可能我壓抑住情緒，咁壓抑係咪健康啊？咁但係事實上喺現實入面，如果我唔壓抑會點咧？係嘛？如果我唔壓抑嘅話，可能我翻唔到工。咁我翻唔到工咧，我照顧唔到我嘅家庭，係嘛？甚至乎我要我嘅家庭走嚟照顧我，咁唔會健康啲，係嘛？咁但係如果我壓抑到一個地步，就係任何人問我Nelson 啊，你覺得點啊？冇嘢，我冇事啊，咁如果係咁嘅話，嗱，你諗下，如果你有個咁嘅朋友，你都唔想，好似好難同佢聯繫，係嘛？咁自不然咧，久而久之咧，我同你嘅距離就會遠咗噶咯喎。咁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呢個壓抑咧就會令到我變得更加孤單嚇。咁呢個咧就唔健康，所以咧就唔係嗰個機制本身係健康定唔健康，而係究竟呢樣嘢咧對佢整體嘅生活咧係幫緊佢多啲啊，定係阻住緊佢多啲？咁所以如果發覺有啲位係，咦，阻住緊佢多啲喎，咁我哋咧就要試下咧，留意下點解佢會用到一個咁極端嘅防衛機制，甚至乎阻礙自己生活都需要用咧。咁我哋就需要去了解。不過喺呢個了解入面咧，可能咧就需要揾一啲專業嘅即係同工去介入咧，會比較理想一啲啦。係啊，同埋我都講少少啦。頭先其實一個機制，即係個防衛機制健唔健康咧，其實都好取決於佢係咪淨係用嗰個機制。因為頭先好似阿 Nelson 所講，如果嗰個人淨係遇到問題都係壓抑嘅，咁係真係生活可以幫到佢，佢真係可以係翻工冇問題。當佢靜落嚟啦，係咪啊？咁其實如果防衛機制你用得係我哋叫有彈性啊，即係譬如佢可能係壓抑，但係放咗工又可以同老婆去開玩笑喎，係咪啊？咁呢個開玩笑都係一個防衛機制嚟㗎。咁而係將嗰個自己嘅焦慮啊，其實減低啊。咁如果真係好唔冇彈性嘅一個機制，佢係可以好短暫去令到你冇咁焦慮。但係你更加多嘅焦慮會喺我身上邊咁。咁但係如果你能夠可以用唔好話叫嬉笑怒罵啦，將一啲嘢去用一個比較輕鬆嘅形式去講出嚟啦，其實你係將你自己嗰件事本身已經升華咗，啱唔啱啊？同埋都好睇你點樣睇嗰件事啊！講真，你見到好多人都面對一啲嘅災害，點解有啲人會係可以健康咁生活？其實好視乎大家嘅價值觀係咪？即係覺得呢樣嘢係禍係福係咪？咁所以如果你能夠將自己嘅防衛機制去用一啲比較高層次啲啦，可以咁講話開玩笑啦。咁其實係將嗰樣嘢係消化咗，去接受咗係咪啊？從而令到真正嘅焦慮去減低咯。所以當然我哋都唔係好鼓吹佢一見到防衛機制，我哋就要去睇、去要面對、去拆，我哋叫拆啦或者處理啦。咁如果係自己能力範圍內嘅，咁你都要自己評估自己做唔做到，即係做得啱唔啱，做得好唔好。如果有需要，真係要隨時揾我哋專業人士啊、社工啊、臨床心理學家或者輔導員去做一做跟進，呢個係俾大家嘅一個意見。係啊，係啊，呢個咧 Kenny 講緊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個彈性，係啦，即係自己有冇呢個彈性。譬如我用一個例子，大家就會好明㗎啦，就係如果出面係打緊仗，咁我有套盔甲，咁我着唔着啊？梗係着啦，係嘛？因為着住呢個盔甲咧，我受傷嘅機會減少好多嘛。咁但係咧，如果我著住呢個盔甲，我朝頭早出去打仗又着，夜晚翻屋企瞓覺又着，第二日又着，打完仗都着，咁就反而唔健康。我冇理由着住嗰套盔甲同我太太走入去睇戲㗎嘛。咁所以喺適當嘅時候，我哋要着起適當嘅嘢。喺打仗嘅時候，喂，而家真係槍林彈雨，隨時都會受傷，可能心靈會創傷。我咧就着住個盔甲先，咁冇問題。但係如果我咧可以有一個空間，可以讓我去除低個盔甲咧，咁我都唞唞啊，係咪？咁我哋喺現實世界入面，我哋幾時可以除低個盔甲啊？我哋希望咧就係一個安全嘅環境。安全嘅環境嘅意思咧，並唔係呢個物理環境上嘅安全，而係感受上安全。通常如果一個人咧，佢能夠有一啲另外一啲好重要嘅人，係讓佢感覺安全嘅。例如係佢嘅朋友啦，例如係佢屋企人啦。如果佢可以喺對方面前感覺完全安全，我除低呢個盔甲，我去真情咁同你講，我開心定係我唔開心？我傷心、難過定係焦慮？我能夠清晰咁或者好自在咁去講呢啲情緒咧，其實咧就好多時都會減少咗好多一啲情緒困難嘅機會嘅。
係咯，頭先阿 Nelson 都提醒咗我，其實用佢個例子，其實再可以講少少，就係當你用一啲好原始嘅一啲嘅防衞機制，咪等於你着件好厚嘅盔甲咯。咁你着咗出去，梗係人哋刀槍不入㗎啦嗰下。咁但係你着得耐，你都真係會攰㗎嘛，係咪啊？咁所以點解我哋要用一啲比較用高科技啦，用啲輕嘅物料，但係保護性強。你着住又可以擋到刀，你又擋到槍，但係你又唔使身體負荷咁重喎。咁所以就頭先講話一個我哋叫幽默感，就係我哋一個比較比較有效嘅機制，就係咁解咯。係啦，咁就所以 Nelson 頭先嗰樣嘢提醒咗我，可以係咁樣講睇呢樣嘢。係啊。如果用翻今次呢個例子咧，即係呢個事件嘅例子咧，講防衞機制咧，好多人會諗起譬如否認啦，否認一個係十分之常用防衞機制。喺今次事件入邊，唔排除有時我哋都會想否認呢件事真係發生過，或者不斷逃避一啲嘅資訊。頭先有提及過，我哋按翻自己嗰個情緒嘅能耐啊，去決定吸唔吸收係都係一個明智嘅選擇啦。咁但係如果長期話我逃避到話以後我唔再打開手機，我唔再同任何人溝通，因為我唔想聽到呢啲嘢。咁大家都可以想象下係咪一個對自己健康嘅回應咧？咁同埋頭先阿江博士都提及過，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容讓自己去表達一啲嘅感受咧，除咗都係保持翻一個同他人和諧嘅關係啦，能夠即係坦誠嘅關係咧，其實都係維持翻我哋自己一致性啊。所謂一致性就係我哋個情緒同我哋嘅行為嘅一致性，呢個亦都係好多時我哋定性為最相對咧，最相對健康嘅狀態。而頭先咧，你提到就係呢件事入面咧，好常會發生，好容易想像到會發生嘅一啲嘅防衞機制。另外一個咧，好容易會發生嘅防衞機制就係咧，因為呢件事咧，呢個災難咧係人為嘅，即係我估啦嚇，即係大部分嘅機會啦係人為，因為唔似係個火係自己會走出嚟，係應該係一啲人為嘅事去令到個火出嚟。而點解嗰個火會燒得咁旺咧？係咪嗱？呢個問題咧已經有好多人咧喺網上面去討論。咁而有冇人係需要負責任咧？嗱，呢啲位咧，我哋好容易會變得咧就係好嬲啊！我哋會好嬲，會好想去尋根問底。係啊，究竟點解會咁啊？係咪因為佢咁啊？係咪佢做錯嘢啊？係咪邊個嗱？呢啲咧，當然我哋去尋根問底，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因為我覺得做錯嘢嘅人咧係需要為住自己嘅行為負責任。我諗呢個係一個即係社會我哋即係大家約定俗成嘅一個價值觀。咁呢個係嘅，但係同一個時間就係以情緒嘅角度睇，就係當我好嬲緊嗰啲人，佢哋做得好差，或者佢哋做咗好衰嘅決定嘅時候，會唔會忽略咗其實我哋內心最真實嘅嗰個情感？唔係嬲，或者唔止係嬲，而係好傷心。我好傷心見到咁多人受苦，嗰個傷心咧，可能佢需要嘅嘢唔係淨係鬧嘅，可能個傷心係需要喊下嘅，可能個傷心係需要人自己關心下、摸下自己嘅。咁呢啲咧，我諗即係都好容易會忽略咗。頭先阿 Nelson 講咗一樣嘢，令我諗起你所講嘅防衞機制啦，即係講個憤怒，我哋就好容易投射咗喺身邊嘅人啦，係咪先？咁但係我哋好多時見到我哋嘅個案啊，通常佢有咁樣嘅投射嘅時候，其實我哋反而會係去了解佢投射嗰個憤怒後面其實係為乜咧？個意義係啲乜嘢咧？就由外在嘅投射去到內在嘅尋根啊！就頭先阿 Nelson 所講啦，係揾到個意義係點？點解我要咁嬲咧？其實我嬲係我想要一啲嘅公平，我想要一啲嘅件事變得更好。其實係將一啲我哋聽個嬲字好似有少少負面，但係原來嬲嘅背後尋根嘅時候，就覺得啲正面嘅嘢。原來我係中意一個公平嘅人，而我都想個社會進步，係咪啊？有時嘅指責都係想個社會去進步㗎咋，同時都係點解自己咁想個社會進步？因為自己覺得。有一個歸屬感啦，覺得呢個屬於個社會啦。其實因為屬於呢個社會，覺得個社會想更好，而都想自己更好，啱唔啱啊？咁其實背後係有一啲嘅正面嘅嘢都可以出到嚟，同時賦予個意義係咪啊？即係我係一個中意公平嘅人，又一個投射一個憤怒，我哋做治療好多時候都可以變翻去尋翻佢嘅內在意義，同時令到我哋嘅服務使用者去
攞翻個意義，從而佢係一個成長啊，係咪啊？嗯即係如果過分投射有憤怒，咪好似佢又去咗天花板啊，個人咧好焦慮、好緊張。咁但係我哋將佢一個尋根之旅就落翻嚟學習嘅空間喎，有個學習嘅空間度得到一個人嘅成長，同時個人可能我哋叫 transform 啦，有個脫變啦，令到自己好知道自己需要啲乜嘢。呢個都係我哋好想係由一啲嘅比較唔係咁好嘅嘢，我哋做治療就係將佢連帶翻一啲嘅好啲嘅嘢，同時了解自己，從而覺得有個成長，就係我哋嘅災後嘅成長，我哋最大嘅目標，嗯，係嘛？呢個仲有冇其他係咯，仲有問冇問題？題啊？啱大家分享嘅時候咧，已經順便答咗第二條問題啦。因為有人問到啦，咁因為聽到好多心理疾病啊、PTSD 啊，咁點樣去預防啊？咁所以其實大家間接都答咗啦，就有一個健康嘅應對方式啦，自己嘅價值觀啦，一個支援嘅網絡或者係一啲嘅信念。係啦，咁然後咧，除咗自己之外咧，都有啲聽眾係想關注點樣去關心身邊嘅人啊。例如我哋啱用啲方法都係着重喺自己啦，咁但係例如可能有啲聽眾咧都話，可能佢哋會接觸到一啲當中牽涉嘅居民啊，咁或者係啱講到都好多前線嘅醫護人員啦，咁可能係啲聽眾係佢哋身邊嘅屋企人、朋友，係啦，或者係單單認識係佢哋嘅，咁點樣可以情緒支援到佢哋咧？咁當中有冇一啲嘢係需要佢哋留意咧？好好啊，即係我諗Lily 多謝你即係幫聽眾去問呢個問題，因為即係呢個問題本身，我諗大家都感受到就係一份嘅善喺當中，即係我好關心佢，我好想佢好，我先會問呢個問題。其實呢個咧正正就係最幫到嗰個人嘅元素嚇，我真心想佢好，我真心關心佢嚇，而呢個真心關心係個內核。咁但係我哋表現出嚟係點咧？就係我哋首先要留意就係頭先我哋一路講情緒咧，我哋要處理情緒係要慢嘅。咁即係換言之就係如果你想去幫對方去處理情緒，或者你想幫到佢啊，簡單講，你想幫到佢第一樣嘢就係你俾耐性，係啦，呢個係好直接嘅嚇。你越想佢快啲好咧，佢係越難好嘅。咁如果咧我哋能夠有呢個耐性，我哋陪住佢啦，我哋有呢個空間可以讓到佢唔開心。嗱，人好得意㗎，當一個人咧，呢度講少少心理學嘅，即係一啲睇法啦嚇，就係咧人其實係大腦入面係自然地係唔使學嘅，我哋都識得點樣處理情緒，即係一啲嘅唔好嘅情緒咧，其實喺我哋大腦入面係有自己嘅機制去處理嘅。咁點解咁講啊？就係你諗下一個小朋友，一個 BB，佢唔記仇喎，係嘛？BB 喊完就冇嘢㗎喎。點解啊？因為 BB 喊咧係好自然嘅事，BB 亦都唔使擔心你點睇佢，所以佢喊係嘛？所以咧，原來喺人嘅即係好自然地有嘅一個機制咧，就係我哋點樣有情緒嘅時候就去處理佢。不過，當我哋慢慢長大嘅時候，有時候咧，呢個機制會承受呢個壓力嘅，就係咧我哋唔可以喊嚇。譬如哇，你好辛苦，你好傷心。嗰個嗰個俾人燒咗屋企嘅都未咁傷心，你做咩咁傷心啊？係嘛？喂，你話你好辛苦啊！你話你拎咗啲水俾佢哋，你話你好辛苦。嗰個護士、嗰個消防員都未話辛苦，你就嗌辛苦。嗱，好多時咧，我哋係唔俾自己開心，甚至乎我哋好想快啲好翻咧，就反而係一個問題。我哋越能夠讓到呢個過程咧係慢嘅，以翻當事人需要嘅節奏去處理佢情緒就係最好啦。我知道 Kenny 有啲補充。係啊，多謝啊。咁我頭先講起話點樣去對醫護人員有一啲嘅讚賞或者鼓勵啦。咁其實佢哋要嘅嘢可能真係好簡單，你一個眼神、一個笑容、一個俾個叻佢，其實勝過千言萬語。即係等於我睇一個報道就係有個消防員咧好口渴啊，咁佢自己支水咧攞到係分咗俾人哋。咁但係咧嗰啲居民喺附近咧就真係俾支水要佢去飲。咁呢樣嘢係佢都會感受到你嗰種暖意啊。咁所以呢個第一樣嘢可以嘅就係一個眼神、一個笑容啦，一個鼓勵啦，係啦。咁而如果身邊嘅人咧，我都要強調一個概念叫 do no harm 啊，即係譬如唔係個個人講嘢咁叻㗎，或者就算學完之後咧，佢都未必會係好熟悉去講。咁當然我哋鼓勵佢關心，但係如果係有啲情況覺得自己講咗可能仲差過唔講，我覺得有時一個沉默
唔代表你放棄佢，但係你可以同佢講，我會喺你身邊。嗯其實已經夠㗎。而頭先都想講，每個人都會有處理自己情緒嘅一個能力。你只係留一個空間俾佢，同時話俾佢聽你喺佢身邊，隨時嚟揾佢 I'm ready。其實小魚係咁少嘅嘢，其實都已經可以做到好多嘢嘅，係啦。係，同埋我知道，即使係身邊個人啦，同你係好親近啦，咁都係要留意係注意咧，你唔需要自己一個人獨力承擔晒嘅，咁適時嘅時候咧都要揾一啲外在嘅支援啦，就例如包括咧我哋而家身處嘅呢間中心，係啦，我都未必係每一位咧都聽過嘅，或者知道認識呢個服務。咁我哋身處呢間有樂坊啦，就係一間精神健康綜合社區中心。咁全港18區咧，總共有24間嘅。咁而理民會啦，就係其中服務黃大仙區啦，同埋柴灣區嘅居民嘅。咁不如請 Howard 作為中心經理，都介紹下我哋 ICCMW 精神健康綜合社區中心嘅服務啊。OK，camera 好，係大家好。咁精神健康社區綜合服務中心咧，我諗呢段時間大家都會聽到好多嘅社區資源套咧都有介紹啊，所以大家可能都會好奇啊，其實進入服務嘅過程係點啦？首先咧，我哋嘅服務對象咧係講緊該區所有有意精神改善健康嘅人士，所以唔需要諗話啊，本身我自己係唔係確診精神病，或者係唔係接受咗我哋服務就代表自己係面對緊精神健康問題。其實我哋個對象包含咗疑似啦，本身已經確診咗，或者本身係睇緊精神科入咗院或者出咗院之後再銜接翻成個社區啊，咁都係我哋服務入邊咧嗰個目的嚟嘅。咁講到成個服務配套咧。好多朋友會諗係咪一定要落我哋嘅中心咧？我哋都明白要面對困擾，其實當中都有好多要疏離嘅一啲困難。我哋嘅服務除咗係一啲嘅中心嘅輔導之外咧，亦都會有外展服務啦。包括咗上門探訪啦。咁如果覺得單對單輔導未係好 ready，咁我哋中心咧成為咗我哋嘅會員之後咧，亦都有唔同嘅治療性小組。而每一間中心嘅活動唔同啦，咁但係講緊我哋自己黃大仙有樂坊同埋港島東有樂坊，咁都係會有一啲嘅小組咧，針對住一啲咧嘅創傷後壓力啊，希望咧都等市民咧一齊同我哋度過最近呢段比較困難嘅時間。咁所以就大家都可以留意翻該區嘅精神健康綜合社區服務中心，咁就聯絡翻當值社工啦，咁就講出你而家面對嘅困擾咧，都約翻一個時間咧去做一個嘅評估嘅。係，咁正如我哋一開頭所講啦，雖然我哋面對呢件咁不幸嘅事件啦，我哋都想透過今次我哋嘅分享，去為大家帶出一啲正面嘅信息。而當中其中一個好深刻嘅概念就係創傷後成長啦。即係可能呢刻大家未必直接感受到，但係我都希望大家可以有個盼望，相信呢次嘅火災或者係災劫係會讓我哋有個空間係去更加去進步，或者係互相聯繫更加強嘅，咁對生命更加珍惜，更加珍惜眼前擁有嘅一切。我亦都寄願咧，就係大家可以喺即係嚟緊嘅生活入面咧，係幸福愉快，因為呢樣嘢好重要。我諗嚟緊嘅可能一個禮拜嘅時間到啦，可能我哋會繼續收到一啲不幸嘅信息嘅，因為咧即係而家似乎喺個災難嘅現場咧，都仲係好多處理當中嘅事情。咁所以我哋可能會聽到越嚟越多一啲。我哋會令到我哋好難過、好難受嘅信息都唔定。咁不過咧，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如果要傷心嘅時候咧，我哋希望咧就傷心啦嚇、因為呢個係冇辦法嘅。不過咧，我哋一班人喺度，我哋互相之間一齊傷心咧，咁可能咧會好啲嘅。咁但係咧，如果同時啦，就係、當生活入面有啲如果好嘅嘢發生嘅時候，咁就盡情咁去生活啦。因為咧，我哋
我都好希望咧，大家係慢慢由呢件傷痛入面咧，能夠一點一滴、一步一步咁咧，去走翻去生活入面嘅正軌，令到大家咧再次可以開心心咁生活嚇，將呢個開心咧喺我哋成個社區、成個香港入面咧，再重新去蔓延，再讓到我哋喺呢個地方嗰度咧去發光咁嚇。所以咧，即係如果要開心就開心啦嚇，要傷心就傷心難過，我哋都會陪住大家。係啊，同埋我講埋少少啦。咁我能夠講嘅嘢就係一座我哋好感恩能夠我哋可以坐喺度同大家去講啦。因為我哋發揮我哋自己我哋嘅會嘅能力啊，發揮我哋自己嘅專長，能夠幫得幾多得幾多。其實香港嘅社會都真係需要每個人發揮翻自己擁有嘅嘢，唔係少啊，即集腋成裘啊。只要能夠大家喺每個崗位做得好，每個崗位自己盡責，去盡自己能力嘅話，我覺得每個崗位都係發熱發亮。咁所以都好開心大家能夠嚟即係去線上聽大家嘅一啲分享啦，都希望你哋能夠可以生活繼續可以係開心愉快，係啦。災難可以係一個唔好嘅嘢，但係視乎你個心，你能夠正面去睇呢樣嘢，呢個係我樂見你哋嘅成長，或者樂見我自己同大家嘅成長。咁係咯，我哋誒、我哋就繼續一齊努力啦，希望香港更好，係嘛？